迎返到嚟陪北極爹飲飲食食。今日同大家開箱尖沙咀嘅安夏熟成肉。餐廳係提供咗幾款套餐俾你揀，另外都有一啲單品可以散叫或者追加。我哋係叫咗經典之選套餐，呢個套餐非常之豐富，可以試到幾種牛嘅部位㗎。叫完嘢食，店員就會 set up 個爐，同埋準備套餐嘅材料㗎啦。首先上嘅係即麥拼盤，同埋醋漬番茄沙律。呢個番茄酸酸甜甜咁，好開胃啊！前菜食到咁上下，店員會將一間準備燒嘅肉 show 俾你睇，係咪見到都覺得興奮呢？燒熱個鐵板之後，店員首先會將牛嘅脂肪搽喺上面，等一間嘅肉冇咁容易黐底。咁首先會同你燒咗個橫切紅雪先嘅，跟住我哋燒排骨嘅。紅雪就係橫切面咁樣切過嚟啦，咁佢就係脷底肉啦，跟住脷心去到脷尖咁樣食全都可以試晒嘅。咁一陣就會將佢咁樣打橫都分開一半，熱嘅就兩塊都可以試咁食成條所有個橫面。大家快啲望下，一路燒呢，一路都 feel 到嗰啲肉係幾有彈性啊！跟住係龜枝子薄切，店員介紹佢係赤身肉，冇乜油脂，所以輕輕燒到半熟咁，個口感會係最好嘅。發緊蛋嘅同時，就準備迎接下一碟牛啦。呢一塊係三筋扒，三筋肉係指靠近前腿嘅胸腹部位，佢唔係重油脂，但係口感一樣係好腍嘅。店員亦都有分享，因為佢冇咁油膩，而家喺日本係越嚟越多人中意食呢一個部位㗎。塊扒燒好再剪開之後，就會放翻上呢個鑄鐵鍋，連埋啲壽喜燒汁再煮一煮。呢個係三筋肉嚟嘅，壽喜燒汁熱嘅，所以咧就點下料，會有咁豐富嘅口感。先姐姐冇介紹錯，塊扒真係令人欲罷不能啊！到咗食飯嘅時候啦，我係叫咗香蔥溫泉玉子飯，好明顯就係俾蔥同埋蛋吸引咗啦。同埋唔知咩事，第一下見到和牛燒肉飯嘅時候，我係撈咗燒肉汁飯，而家望住啲燒肉就後悔啦。救命啊！佢仲要加隻生蛋黃上去㗎。叫乜鬼香蔥溫泉玉子飯啫？咁中意食蔥，返屋企食嘛？你可唔可以夾到一啖有蛋汁、有肉、有飯出嚟俾觀眾睇？有啲困難。你攞住，等我試下先。係唔得嘅，係唔得嘅，算啦。呢個時候夾羅燒都出現啦，店員仲介紹我哋試咗啖原味嘅蟹膏之後，可以撈啲蛋黃落去，口感會更加滑、更加濃厚㗎。喺我哋撈緊個夾羅燒嘅時候，店員都燒呢個赤身肉俾我哋，因為除咗可以就咁食之外，仲可以夾住啲蟹膏食添啊！除咗可以食到好濃嘅牛味，仲多咗少少蟹膏嗰種鹹香，呢個食法真係好正好邪惡啊！見到呢塊肉咁厚身，又多油脂，就知係雙降肉啦。我哋一路食，一路同店員吹下水，傾下食燒肉嘅習慣，氣氛好好，食得好開心啊！雞肉同豬肉都燒得好 juicy，完全停唔到口啊！呢個柚子雞肉超好食，呢個燒野菇嚟得好及時，可以幫我哋中和肉嘅油膩。嗱，跟住呢一個蛋呢係隱藏食法嚟㗎，店員姐姐介紹我哋將頭先嘅蛋汁同埋菇汁撈埋，將佢燒成滑蛋，超級惹味之餘又唔會嘥咗啲蛋汁喎，呢個食法真係好得啊！大家一定要試下。最後總結一下，肉嘅質素、產地嗰啲我就俾唔到專業嘅食評，但呢度絕對值得我出一條獨立嘅片分享一下，成餐飯都好滿足，個體驗好好，有機會大家都去支持下，享受下啲燒肉啦〜